朋友先唱条歌给你听一次。早早午后饮烧酒，3晚啊千祈求，来先要愛吊笑，來阮葉加古了。哎，講起以前飲酒啊，我哋飲酒飲咗50幾年啊，現在天下講多郎啊，就算呢條 blog 啊300 Q 都夠添啊，爽發田啊都冇相關，佢講2000啊，而家求錢揸試個毛女，要發掘1200 Q， 你話要嚟講爽發田啊，6000啊，嚇得你腰都飆出來啊！睇你而求錢咧，法官啊最多發現4000啫，4000啊！對我老爺命啊，同你講啊，嗱要講盡條啦，再見咧喺個銀鹽，出邊你話要愛鹽要五又鹽啊，要陀水㗎嚇，鹽咪就要沖馬達，要沖88幾啊，飯放香啊，要去沖4年啊，嗱好啦，見到小鬼發啲啦嚇，最佳發現10萬坐監15年，來線吊銷20年，還有啊，凡係鹽醉超標衰水差啲杯，就算茶毛行毛料，你都殺啦！你開冇？我坐 Grab 卡都冇事嘅，但係你飲醉坐 Grab 卡點解要？你要喺排裏邊查住啊！哎呀，捱坤落來啊，喺度照狼照霸優仲灰啊，喺度成年啊，最少跌35%啊，捉得人飲啊，攰咁去飲酒咩？係佢哋都係介紹喎，但係好多朋友同埋講，收過希望而介紹我啲冇朋友做，哇！人有白中笑，一講笑就飲啤酒，有醉又不攰，加醉介錢少。喂，朋友，你們起來飲嗎？去買來呀！打老虎就打老虎了，靠你啊！